絕世好 body 由 Bio Architect 贊助播出，主持陳慧儀 Polly。好啦，咁嗱，過年之前呢，即係過農曆年之前呢，就係最後一集嘅節目啦。咁啊，我哋就過完年之後先可以同大家再見啦。阿 Polly 咧，仍然呢，今個禮拜咧都會送翻一個過年嘅嚇，佢每一年嘅過年之前呢，都會咧好即係專登啊嚇，好刻意咁樣咧買大包，可以講係啊，就將一啲咧幾個唔同嘅一啲嘅treatment啦，唔同一個療程啊，一啲嘅叫做精華所在啦，就將佢歸納為一個療程。就即係俾大家去做㗎，咁嗱佢咧就最主要咧就係想俾翻自己啲一啲嘅熟嘅客啦，咁咧就即係叫做一年啦到尾啦，咁就臨過年之前梗係要終極咁樣扮靚啦，等大家要最靚嘅姿態咧見呢啲親朋戚友啦咁嗱。阿 Polly 就話咗啦，呢兩集嘅節目啦，佢都會送翻呢一個療程嘅優惠㗎嚇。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1872881嗱。既然咧係即係過完年之後啦，我哋成初九啦，即係龍年咧先至同大家喺節目度即係見面啦，或者聽到大家先聽到 Polly 把聲啦。Polly 就話咗啦，嗱呢一個過年嘅精華嘅 facial 咧，就係為過年而設嘅啫。咁如果咧，即係一啲嘅即係阿 Polly 啲客人咧，就係做到過年前嘅。但係我哋呢個節目嘅聽眾朋友，只要今日打電話嚟登記咗嘅咧，佢哋仍然咧可以喺過年之後咧就繼續做呢個 facial 嘅喎。係啊，嗱咁係享用呢一個送出嚟嘅優惠嘅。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一定要登記咗個朋友先可以攞到今晚咧所講呢個 facial。即係計埋埋咧 ，Polly 話咧大約係低過1折嘅價錢。就可以咧就做到咧，哇！好幾個唔同嘅療程，一個嘅即係精華，就集喺呢一個嘅叫做新年嘅 facial 啦。我哋所短啲，簡短啲。咁啊，前兩集阿 Polly 已經講咗呢個 facial 有乜嘢嘅好處噶啦。好多朋友啦都係等成年噶，阿 Polly 都話佢啲客人啦等成年，等到過年呢個時候係咪已經出啦咁樣啊？係啊，但一出就只係3個禮拜貨仔嘅啫，咁啊只可以咧喺呢3個禮拜之內咧先有得做。但係我哋咧呢個節目嘅聽眾朋友咧就可以登記咗之後咧，過完年之後咁都仍然可以咧係享用到呢個優惠嘅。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大家咧就想同阿 Polly 傾偈，有啲問題或者有啲咧關於你美容方面咧一啲嘅親身經歷想同阿 Polly 分享嘅，都可以打電話入嚟1872881。只要你打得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偈嘅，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過年 facial 添啊嚇！咁啊過年嘅一個嘅護膚療程嚇。電話號碼1872881。阿 Polly 上個2個禮拜咧就同單車好手洪松蔭啦就傾過偈嘅嚇，關於咧佢一啲嘅即係由過往完全唔兜塊面，完全唔護膚，唔搞即係唔會做任何嘅護膚程序，到好啦，你幫咗佢手啦嚇，咁就你捉咗佢去做一啲嘅即係護膚嘅療程啦，咁佢啊簡直係哇開心到不得了啦，佢直情係唔止皮膚係好咗，佢都話笑容都多咗，咁嗱。聽聽咧，今個禮拜咧佢有咩同我哋分享翻啊？聽聽阿洪松蔭有啲咩講先。全效肌膚大翻身。前2個禮拜咧都同阿洪松蔭傾過噶啦，就關於咧啲美容上面有問題啦。咁上個禮拜咧佢就話啦笑多咗啊嚇，笑多咗嘅原因咧就係阿 Polly 咧寫咗個療程，係令大家咧真係好容易笑口常開啊，可以講係。咁今個禮拜想同阿重傾翻咧就係話，我知道佢做咗一個叫冰點嘅一個嘅療程啊。嗱呢個療程咧就好多做過嘅一啲嘅聽眾朋友咧。佢哋都話咧係好明顯個輪廓係深咗，同埋咧就係話尤其是紋啊啲婦女紋啊嗰啲就淺咗喎，即係好似將個面部就提升到。咁啊 Stella 成日都講啦，係好似個蘋果咁啊嘛，兩邊嘅即係面珠燈走翻出嚟。我想問一問你啦，重啊！你做完覺唔覺有啲咁嘅效果先？明顯咗啊！即係嗰個笑容咧係清晰咗好多，係即係以前咧好似提升咗，好似好含糊咁啊！即係以前啊講緊，因為喺做嘅過程咧，咁啊 Stella 咧就刻意咧幫我做一邊先嘅，咁啊然後咧就係啦，咁然後就俾塊鏡你睇嗱，做之前係點，做咗之後咧係點樣。咁我自己即係以前咧就唔係話好接觸呢啲方面嘅嘢咁發覺嗰個明顯度咧係幾大下嘅。嗱，Polly，我想問一問你啦，點解咧？嗱，因為我接觸咗好大部分嘅聽眾朋友，如果有做過呢一個療程，因為佢哋一致都係咁樣講嘅。嗱，年紀大咗咧，最容易睇到咧就係面珠燈嗰兩嚿肉。
係抌落嚟嘅。點解呢個療程可以令到我哋變翻細個嗰陣時咁嘅？其實咧，即係好多朋友都會知啦。我哋皮膚咧最緊要就係一個彈性，而彈性咧佢嗰個多與少咧就係在於我哋皮下骨膠原嗰個即係豐富度啊。咁譬如好似阿重佢咁樣啦，佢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員，咁所以咧佢皮膚下面嗰個肌肉咧其實係好結實嘅。咁有好多朋友都係㗎，佢嗰啲肉地係好實淨，但係問題咧，原來我哋個皮下嗰個骨膠原係唔夠嘅話咧，咁你自不然咧皮膚咧就會下垂啊。咁所以我哋做呢個冰點嗰個儀器嘅時間咧，最主要就係要刺激翻我哋皮膚下面嗰個骨膠原，等佢自己重生。嗱，Stella，你幫我重做嗰陣時啦，我都知佢嚟咗幾次噶啦，已經係嘛？而家佢嘅情況同你初初接觸嘅重個情況係點樣？有冇啲乜嘢好大嘅轉變呢？其實我嗰日都同阿重講笑，我話心姐諗住幫你做翻變翻僆仔咁，因為其實佢嗰個虎類紋嗰個位咧，好 lift 咁樣嘅，即係好似冇乜肉咁樣咧，就係離皮咁啦，即係唔好介意啊，重下，因為而家唔會離皮啦嘛。咁咧就變咗咧，形成呢個嘴同埋嗰個虎紋嗰個位置咧，好多人都成日聽虎類紋係跌咗落嚟嘅，咁就形成咧佢點解講嘢笑嘅時候好似個動作唔大咁樣咯。咁佢其實做完咧之後咧，其實嗰個位置咧，佢好似底層嗰度咧多翻啲組織綿綿咁。有陣時我哋會感覺到好似形容好似一個新鮮麵包咁樣咯，即係好似軟腍腍有翻彈性咁樣咯，豐滿翻係咪啊？即係真真正正喺塊面下邊豐滿翻，但係個輪廓又喺翻度喎。即係嗱，我知道以前咧阿重係冇做 facial 嘅，嗱經過咁多次，你自己感覺係點樣樣咧？你覺得對即係做美容或者做 facial 一個男人嘅睇法，你有冇即係改觀啊？徹底啊！因為我記得好多年前啊，有人係揾過我做美容嘅廣告，我拒絕咗嘅。點解啊？因為好似話男仔係咪即係好似應該係啦，好似係啦，好似唔係好好咁。不過係講緊好多年前啦。咁不過即係而家完全係改觀晒啦。咁其實即係我覺得男仔都要保養嘅，好重要啊。好啦，電話號碼1872881，1872881啦。如果大家想攞一個免費嘅療程嘅，即刻打電話入嚟啦。咁咧，只要你係成功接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賀年嘅療程啊吓。咁啊，係啊 Polly 咧係精心啊，咁就係度出嚟嘅呢個療程啊。咁啊，亦都將好多嘅療程嘅精華咧就集於一身啦。咁嗱，只要你係今呢個節目裏邊咧就打一通電話入嚟同 Polly 傾偈，你就可以得個免費療程啦。如果大家想攞到呢個療程，即係計埋低於1折㗎啦，呢個優惠嘅嚇。嗱，阿 Polly 講咗啦，只要喺今集裏邊登記咗嘅朋友咧，你咧就過完年之後咧，都仍然可以做呢個療程㗎啦。其他朋友啦，真係要俾錢買嗰啲都唔得啊，係嘛？即係俾錢買俾全費去買嘅朋友咧，過完年咧都冇得做呢個療程，因為真係咧過年之前咧，阿 Polly 咧就係即係送大禮咁樣咧，就係做一個咁嘅療程出嚟嘅。咁嗱講翻阿重啦，頭先啊聽阿洪松蔭所講啦，咁做咗4次嘅療程啊，我知佢，咁佢哋本身由零啦嚇，真係完全咧就係唔知要做啲咩嘢，但係咧就好想做靚塊面，就交咗俾阿 Polly 同埋 Stella。咁佢咧就做完咗4次療程，頭先都聽咗佢講啦，係真係感覺好好，係好咗好多。同埋咧其實想講翻咧，就係話呢冰點呢一個嘅療程咧，係好多朋友做翻咧，即係好多朋友我哋啲聽眾朋友做過咧，不期然都會講翻一樣嘢，就係話咦。阿重頭先就話含糊啦嚇，之前塊面都比較含糊。含糊嘅意思咧，其實咧就係話劈咗落嚟啲。大家如果摸翻，即係而家你咁上下年紀啦，你摸翻自己塊面咧，你發覺咧面珠燈嗰個位咧係削一啲嘅。或者係即係你發個面珠燈個位唔係咁明顯嘅，就同你諗翻你自己細個，或者係咧望翻啲小朋友咧，哇點解塊面好似蘋果咁樣嘅，脹卜卜咁樣嘅？係啦，唔係一定係要成塊面脹喎，你肥咁就成塊面脹啦，但係真係有個面型喺度啊嘛，面珠燈個位脹，跟住咧就係即係喺個下巴個位就兜兜咁樣，即係有個面型。叫做有個輪廓，咁但係咧隨住年齡嘅增長啦，我哋嘅輪廓咧越嚟越含糊啊！我好中意頭先阿重嗰句，咁我哋又叫做揼啦嚇，咁所以就係話呢個冰點咧，好多朋友做咗咧都會話咧個面型就出咗嚟，即係嗰個輪廓立體翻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都發現自己都有呢方面嘅問題，好想過年之前執一執佢㗎啦嗱。
阿 Polly 就收爐㗎啦，就嚟。係啊，所以咧，大家有呢方面嘅需要，想攞到今晚嘅優惠嘅嚇，打電話入嚟18728811187288啦。嗱，講翻啦，頭先阿重咧做嗰個冰點啦。即係話點樣可以將塊面嗰個即係立體啊更加現形，或者係個紋啊，最緊要咧就係譬如我哋講婦女紋啊呢啲紋咧，可以等佢即係纏翻個原理係咩嘢啦嚇？有咩可以即係有咩可能可以即刻嗱？阿重都話啦，做一邊面。嗰時你即刻睇到咧，個唔同喺邊啊嚇，有好大嘅分別。點解咧？即刻可以見到？因為其實我哋大家都會知啦，尤其是男仔啊，男士咧佢哋自己本身啲皮下嗰個膠原個流失咧係比之女性仲要快脆嘅。咁無論咧即係大家同年齡啦，男同埋女都好啦，你會發覺到咧，男士隻眼啊都會容易下垂嘅眼皮。咁樣即係上眼蓋嗰度。咁所以咧好多男士咧，佢哋喺即係譬如30幾歲，即係35歲之後咧，咁佢哋會發覺到自己個眼咧，本來咧就係即係一個鵝蛋型嘅，慢慢咧就會變咗三角形。你會發覺到佢哋個雙眼皮入邊會變咗係即係單眼皮啊，因為係下垂咗、接咗落嚟啊。未必單眼皮㗎，我見過啲變咗三眼皮㗎。係啊，鬆晒，因為鬆咗。因為你皮膚下邊咧就係冇咗我哋骨膠原嗰個即係嗰個承托啊。係。咁再加上咧，譬如好似話我哋嗰個婦女紋啦，婦女紋你都知道啦。咁其實就係面，即係由鼻啊到個嘴嗰度嗰一條紋咧，咁其實嗰度嗰個脂肪亦都係較為薄，同埋我哋嘅骨膠原亦都係較為少嘅。咁所以當我哋一流失我哋嗰個即係我哋嘅骨膠原，而唔能夠自己再次重新，又或者佢個流失量大嘅時間咧，咁係好容易會見到我哋個眼就會下垂啦，我哋個嘴嗰個婦女紋咧，亦都會係越嚟越深啦。咁有好多朋友咧，佢望落去咧，佢以為即係會開頭咧，佢會即係會見到自己塊個面型，以為自己個面型係瘦咗，但係其實咧，當佢哋咧即係再深入啲咁去睇咧，其實佢嗰個面嗰個面杯係冇細到嘅，反而係個面咧係薄咗啊，好似係塌咗啊，即係削咗啲，但就唔係瘦係嘛？即係咧，其實阿 Polly 咧好多形容詞咧，我真係識咗佢嗰陣時，我先知道個分別，即係削啊、薄啊、即係厚啊，究竟係咩啊？即係肥同厚有咩分別咧？咁啊，喂，原來真係好有分別嘅喎。唔好講咁多題外話啦嚇，爭取時間啊！電話號碼18728811啦，我都發覺原來好多朋友咧，就喺過年之前呢，都想攞到呢一個嘅優惠啦嚇，用一個最快速嘅方法啦嘛，最緊要係即係呢啲係即係要快啊！呢啲就係簡直係快餐嚟㗎。過年前可以做一次嘅話，即係執咗佢，起碼過年嗰陣時見到個樣都唔同啲，或者有啲朋友即係見到你，做過啲乜嘢嘢嚟啊咁樣，好似即係我哋前幾日見到個朋友啦嚇，咁啊呢位朋友咧大家都識，不過唔好開名，咁佢就揾咗阿 Polly 幫手，咁啊哇佢話好開心請我哋食飯，因為咧就係話。佢啲朋友見到佢就話：究竟你做過啲咩嚟？點解你個樣唔同咗嘅？咁樣去咗韓國係，原來只係做過一次 facial 啊！電話號碼187288111872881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㗎，我哋休息一陣先啊！